喎，你睇下啲雪嘅。Hello， 今日家姐又嚟到汕尾嘅神村豪場啦，最中意嘅一個地方。呢個蠔田睇下呢個蠔田啦，乜嘢嘅生態可以長出咁肥嘅蠔？睇下呢個好多白鷺，只要有白鷺嘅地方咧，證明呢個水質咧係非常之好嘅。生蠔咧係真係食水嘅啫，因為係食水入邊嘅微生物嘅，只有水質好咧，佢個蠔咧先會長大樣。於對岸共無單人我，航海加雪風浪愛得浮躁。汕尾呢個地方呢，點解可以成為全中國最好嘅一個養蠔基地呢？就係因為呢度有好好嘅鹹淡水。我問你問上太空，逃離人間的黑洞。哇！嗱，呢啲就係又肥又大嘅神州蠔啊！過多2個月更加肥啊！用呢個神州村嘅呢啲蠔生晒嘅蠔豉，俗稱為中國金蠔。呢個係上咗舌尖上嘅中國嘅一個特輯嘅，真係嚟到呢邊呢，如果到時有呢，一定要試下。陪你再放棄太空，仍然逃風吹草動，來尋回落單的心。呢個神州蠔咁大隻，睇下先。而家好肥啊，正啊，好肥啊！呢個蠔係真係好肥，一啲渣都冇啊！咬落去，哇，嗰個鮮味咧爆口啊！咁靚嘅神州村蠔之外，其實汕尾嘅點心係相當之出色嘅。呢度大大細細嘅酒樓都有好爆嘅茶室，佢哋嘅點心全部係師傅朝早新鮮現做嘅。所以家姐嚟到汕尾真係要特登安排大家嚟一餐汕尾點心任食宴。有好食嘅嘢，梗係要配搭靚仔酒店啦。我哋呢個行程入邊呢，會安排大家入住一間5星級嘅豪華大酒店。I love you, Roxy, yes I do. Feels like a dream when I'm deep in your eyes. You're strumming my heartstrings, yeah it's true. Curly hair。呢間溫德堡酒店呢，有樣嘢真係好啱我哋香港人嘅要求，就係佢有一個1年365日都開嘅恆溫泳池。喺呢度食個豐富嘅自助餐，晚黑唞一唞，再嚟游個水，真係 fit 晒啦。Baby, you've got me